大家好，又係我匆匆發言嘅。今日咧帶大家去飲茶啦，又日日飲茶，日日飲唔同嘅茶。今日睇下飲咩茶先。清香型啊，清香型嘅鳳凰單叢鴨子香清香型。你哋睇下茶罐嚟嘅。睇下打開，幾香啊！你望下，哇香啊！攞渣落茶先。倒落去倒落去，清香型啊，清香型茶罐。哇！你睇下仲有幾多？哇！塞滿佢先。嗱，嚟咯，飲茶咯喎，嚟咯喎，飲茶就嗱，塞多少少落啦。好，今日嘅份量足夠我返工噶啦。得，差唔多啦。嗱，冚蓋，等水滾啊，等多幾秒。嚟，等多陣，茶葉喺度。90。嗱，等。夠啦，滾水啊！哇，滾水，浸一浸，第一泡唔要，嗱你睇住點避出嚟喎，嗱呢度有個窿，倒落去，一倒落去即刻流出嚟，睇唔睇到滾嘅有水蒸氣嘅啦。睇住啊！呢度啲水嚟倒水，嗱唔要啊，倒咗。嗱，第二次泡水今日，嗱你睇下泡水啊，浸，即倒出嚟。呢個格沙好啊，俾佢整爛咗啫，呢個格沙仔。如果唔係我唔使咁樣倒出嚟啊！呢個咁嘅格沙，俾佢整爛咗先要咁樣倒啫嘛。嗱，呢度一格個窿，睇唔睇個窿好細嘅？一倒出嚟嗱，你睇下咁細味嘅茶葉渣都隔到，你話犀唔犀利啊？我老友送嘅。嗱，你睇下一格落嚟，搞掂。嗱，倒出嚟試飲啊！嗱，試飲啊！今日2月1號，頭先沖嘅茶好唔好飲？好飲嘅就跟住我，帶大家去飲其他茶。嗱，我哋嘅屋企仲有好多其實嗱，呢個鴨屎香醬香型嘅呢個，嗱呢個普洱，嗱茶餅普洱啊，整咗一罐入邊。總之多啲跟我飲茶啊，日日飲一杯唔同嘅茶啊，又有普洱又有山普。又有英雄9號又有啲鴨屎香鳳凰單叢記得咯喎。呢罐就英雄9號紅茶好飲嘅。